你兩個唔好食啦，我會食啦。有車咯。唉，你可以行翻屋企。你應該行到翻屋企啊！有排行啦，有排行啦。我哋坐到總站啊！唔緊要啦，你食嗰陣時，我喺度。你確定睇住我食，你唔食我嗬？我會食啊！我哋兩個唔食。係啊。哇！你唔食嘢仲嗌到而家喎！15分鐘啊，家。問雞佢唔知佢點喎？我哋總站啊！佢中途站我。係佢哋中途同我哋分開。行到少少。係要行少少落去。係要行少少。因為嗰個其實最容易 book 房係嗰個位㗎，目的地都未必有得 book 啊。我因為 Herman 佢唔知係咪，但係可以揾埋 Carmen 咯。如果佢都唔喺度揾阿 Lily， 跟住如果唔喺度揾阿左蛇。啊？好好好。我想做15號表演咯。15號表演？表演咩啊？跳舞。期待，期待。拜拜大家。啊！請各位乘客落車，交定乘客40號的士。You have now arrived at Shanghai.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. Number 46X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顯徑，請各位乘客下車。謝謝乘坐46X線。我想叫我哋買呢套衫，或者呢件。哦，呢件得㗎呢件。有咩興趣過嚟睇啊？幾星期幾啊？星期日啊？你得唔得閒喎？幾點啊？你要1點半。